你都入嚟一段日子啊？係啊，差唔多成個月啦，真係過得好快啊！一個月答啱啦啊！一個月，今日咧就係呢一個月嘅最後一日，亦即係你哋兩個比賽嘅最後一日。今晚啊？唉，梗係今晚啦，今晚啊決定咧百里先埋唔埋啊！哇！我再搞乜鬼啊喺度？好明顯啦，佢自己喺度玩嘢。男人大丈夫做咩無啦啦撩翻轉頭嘅啫？係啦，講明做落去噶嘛，下頭唔係咩？係啊。好咯，男人大丈夫咧就有始有終啊！總之咧，講咗係啦嚇，聽到啦，你唔使有博同情，唔認賬啦，Miss 啊！咁既然係咁，今晚埋數嗰陣時做決定啦。梗係啦，係弟你，而家距離終止咧就仲5小時48分鐘喎。OK，咁即係點啊？今晚仲繼續做生意㗎係嘛？做到最後1分鐘為止。好，話你聽下清清定定啊，今日唔好亂搞嘢啦，做翻自己本分，公道啲嚇。圖書館咧就唔好去啦，呢地方唔啱你去嘅，咁我去 OK 嘅。就係 game over 啦，使唔使咁認真啫？誒就嚟 game over 啊嘛，咁我求下你嚇，好好臭臭捱埋佢嚇，睇得諗啲嚇 OK。咁做嘢啦。好啊，好啊。點啫？咪點啫？咪真係賭一鋪咁搞啦，點啫？鬼唔知啊？咁想贏同想輸都唔同做法噶嘛。嗱，Joyce 咁好人咧，我真係唔想佢輸嘅。係啊，真係幾好人。我決定同百里先共存亡。既然大家都咁慷慨激昂，嗱計下數啊，百里先呢個月咧生意真係好好多。但你話即係可唔可以收支平衡？似乎做埋今晚都得唔得？掹啲喎。問。既然大家都唔想輸，咁我哋咪應該。哎呀，努力做嘢啦，今日。出啱你，去做。阿公。喂，做自己嘢啦嚇，打招呼啊！醒醒定定啊！企你，東哥啊，去準備幾個新鮮菠蘿啊！哦，我哋改菜單咩？煮餸嗰陣時加適量嘅生果，啲餸會惹味啲嘅。有哥，你梗係想啲客人食得開胃啲，嗌多啲餸咧。我即刻去批菠蘿。喂，蝦頭，你真係翻嚟幫手？幫唔幫都受唔住家鋪㗎啦。你未盡我力，點知唔得啫？等先啊，去天井度睇下啲蜆到晒衫未啊？哦，嚇！喂，你咪幫手冇阻住晒啊！喂，講真啦，我都唔係好想喺度啫喎。可唔可以同你講幾句啊？講啦，就咪龍咯。無論今日嘅結果係點都好，我真係希望你可以俾心機將間鋪頭搞落去啊！阿佑，咩啊？你以為你邊個啊？你理得我做咩啫？以後百里先真係靠晒你噶啦。百里先係生係死，關咩事啫？你邊個啊？你姓喬噶咋？姓江啊？咁我都冇說話好講。你憑咩管我啊？交出嚟！啊！喂，做咩啫？喂，有咩好講啫？我冇嘢同你講喎。如果我你老豆，我兜巴星你嘅話你聽。好彩你唔係。你知唔知自己有老豆管，其實係一種福氣嚟噶。你未試過老豆嗰鋪吟尋法咋？係啊，我係未試過。Joyce 都未試過。佢老豆一直都唔喺佢身邊，因為嗰個老豆一直都陪住你啊。所以相對嚟講，你比佢幸福得多。佢係大人搞出嚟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咁百里先關唔關你事啊？你老豆嘅心血關唔關你事啊？你食嘅着計都百里先賺翻嚟噶。相反 ，Joyce 喺百里先得過啲乜嘢啊？佢教幼稚園噶咋，佢咩都唔識，都肯企出嚟啤間鋪咯，日捱夜捱，仲要受你少爺脾氣，佢為咩啊？為咗老豆啊嘛，講咗啦佢。佢仲有未講嗰句，係為咗你啊！你老豆臨死嗰陣都冇話希望你去搞好百里先，點解啊？就因為冇人會對你呢劈爛泥有希望，所以先將個重擔交俾 Joyce。Joyce 點解要撐落去啊？
因為佢明白到你老豆最終嘅心願係希望你呢個仔去承繼百里仙啊。Joyce 已經盡咗佢最大嘅努力噶啦，你又問下你自己，你做過啲乜嘢？無論你幾有天分都好，一個唔尊重廚房嘅人，根本就冇資格入廚房。你冇心唔緊要，唔好阻住啲有心嘅人啊！喂，百里仙，你想訂聽晚嘅台食飯啊？喂，係幾多位？得，冇問題，多謝晒先啊，拜拜。聽日6位7點鐘指定要百里仙三寶。但係聽晚喎，聽晚啊？聽晚或者間鋪頭已經賣咗。嘿，又或者最後衝刺成功咧，冇咁早冚定牌喎，嚇！俾啲信心。係呀，又唔係輸緊嘅。快啲！招牌菜係煎封黃腳臘啊，嗬？係有黃腳臘，但係煎魚慢慢煎，等唔等？等得嘅，唔趕時間啫。唔趕時間等得，但係我哋仲未揾到魚，等唔等？咁啊，糯米焗蟹煲有啦啩？有糯米有焗冇蟹，要唔要？冇係。喂，咩事？唔關你事，翻入去做嘢。咁上湯焗龍蝦應該冇問題啦啩？有龍蝦，但係冇上湯焗。係，哥仔，哇！你哋啊，啲牙猛爪啊，嘔晒泡啊，正嘢喎。係啊，仲有土餐龍蝦，12蚊一兩嘅，大件夾抵食啊！啊，全部同你哋落單咧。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搞掂佢。又話咩都冇。大酬賓，大酬賓，海鮮大酬賓。本灣龍蝦12蚊兩，加㗎，唔該。得你食啊，百里仙。大酬賓啊，大酬賓。唔該你。大酬賓啊，又平又正嘅海鮮，好抵食㗎。又好似幾抵食喎。係未必好食嘅，走啦。包你食過翻尋味啊，唔好食我哋雙倍奉還㗎。咦，咁樣唔錯喎。咁百里仙喺邊度啊？直行你會見到㗎啦。多謝晒，百里仙大酬賓啦，又平又正嘅海鮮。喂，百里仙大酬賓啊！你喺度做緊啲乜？你做緊乜嘢啊？吓，你咪手指咬出唔咬入啊？唔係啊，老公，幫下都幾應該嘅，係嘛，老公？幫乜嘢啊？你喺百里仙嗰度做嘅咩？啊？你魚排嗰度冇嘢做嘅，好得閒嘅。衰仔啊！我而家真係要睇下你嘅手指係咬出嚟定咬入啊！入！我咧就用公證人嘅身份警告你，絕對唔可以影響啊收支嘅結果噶。如果你係再犯呢，細佬都唔理。姑姐，冇啦，阿祖講得都啱嘅，我都應該翻嚟睇做嘢嘅。你係有人權同自由噶，唔使屈服噶。咁你中意點咪點咯，吓？老公，我都係唔派啦。啊，老公，喂，鬼姐真係24孝老婆啊，嗬？唉，有時啊，千依百順都唔知好定唔好。啊，我幫你排。唔使啦，姑姐，都係公平啲好。啊，係喎，你咁嘅態度，我好欣賞你。我會繼續努力噶啦。一於咁話啦喎，拜拜。嚟，好抵食噶，嚟幫襯我哋百里仙啦。多謝多謝。溝通下。慢慢食啊。今日咧要住幾多錢咧？呢個月先可以圍到皮啊？至少14,766蚊。吓，得翻2粒鐘啫喎。仲有機嘅吓，我做嘢先啦吓。
冇客啊？喺度計數啊？點啊？幾多？點啊13240啊！爭幾多？差1526。仲有20分鐘就閂鋪頭。最衰呢度唔係市區啊，冇生客噶嘛，3000幾。唉，睇怕我呢個一品喎，都要執定包袱等退休。粉叔啫，你唔少腳啊！其實唔使理蝦頭噶啦，大家都唔想賣咁。阿姐啊，唔得咁講嘅喎，你公正嚟噶嘛？説話調轉頭講嘅咩？又話自己女版黃飛鴻，唔可以咁㗎，阿姐知唔知啊？你而家好等錢使咩？蝦頭就算賣咗間鋪頭啊，你可以分到幾多啫？我唔介意，我亦都唔理，我知道咩叫願賭服輸，係咪？嗱，朱大腸，你去賭場賭錢啊，輸錢會唔會唔俾錢人啊？咁如果萬一連蝦頭佢都唔女人想買，冇咁多事，坐埋一邊。我諗都冇乜呢個可能㗎啦。蝦頭不嬲都話呢間鋪瞓身㗎。總之順其自然啦。就算做唔到，我都唔可以言而無信嘅。身為一個幼稚園教師，咁都做唔到，以後點樣教班學生呢？但係大家有眼睇㗎嘛，百里仙根本就可以搞翻起佢嘅。我哋冇理由自己斷自己米路㗎，係咪？係咯。唔好意思，我出去先。真係。哎呀！仲爭好多咩？上次今個月就一定會蝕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啱請你翻嚟又要你走。你肯定蝦頭會買？之前佢都有回心轉意嘅，肯同我一齊撐。但而家搞成咁，我諗佢唔會嘅。你唔係教幼稚園嘅咩？咁又點啊？而家蝦頭就好似啲僆仔咁揼地喺度扭計，你咪由佢扭咯，扭兩扭佢唔扭噶啦。始終個話事權喺你度噶嘛，係嘛？我唔係冇諗過啊，不過我入嚟百里仙嘅目的唔係想破壞人哋嘅生活，令到人哋唔開心啊。我諗阿爸都唔想我哋搞成咁。咁即係點啫？贏定輸都好啦，我都決定咗走噶啦，或者由頭到尾都唔應該入嚟。嗱，既然咧我係你請翻嚟嘅，係百里仙請你翻嚟嘅。你嗰個真係睇招牌嘅咩？我睇老闆嘅。Joyce，有個出邊好多好多，你睇下。哎，多謝多謝，食住先啊，食住先。哇，有啊，我哋張台起碼6嚿水。6嚿啊！我呢個。我呢度咧套餐啊，差唔多500啊。500、600，我呢張單係400，兩加埋。今日應該係超過1500蚊㗎。係啊！喂，你兩個仲企喺度，啲客人等緊㗎，快啲話快啊！我都唔知點解會突然間咁多㗎。哇！你哋班友仔啊，真係有得食啊，一 call 就到啊嚇！有人請宵夜噃，周公約我都推咗佢啦。梗係啦，一定要嚟啊！就算我唔瞓啊，我都要嚟啊！係啦，一定要嚟啊！邊個啊咁得閒請啊？啊，唔好亂講啊！又會臨完場都咁好生意嘅。係啦，我哋都唔知點解你啊失蹤咗成日啦，又會而家呢個時間蒲頭咧？嗬？你想講咩啊？冇嘢講啊，乜都唔使講。我同啲鄉親傾下偈啦。哦，我同你去。睇翻入邊都踢晒腳啦，咁啊係咁以幫下手啦。
3張燈加埋有1527蚊，哇！真係話啱夠數啊！唔止啊，多咗1蚊啊，有稱讚添喎。係。咁多先，係咪老公？女人唔好咁多事。冇錯，1、2身喎。一個月前嘅君子協議，我公證人夏桑菊而家宣布百里鮮決定唔賣。冇問題啊，咪仔。唔好願多服輸嘅。咦，災事咧？蘇時姐咧？點解唔見到災事㗎？我諗佢走咗啦。走咗？我咁辛苦，佢走咗？而家去碼頭仲講得切嘅？花枝唔係真係走咗啊嘛？喂，乜你做人咁冇口齒㗎？有可能做咩事都唔講口齒嘅，我明我贏咗留低㗎嘛，咁而家真係算點啫？咁我諗住你未必中意我留翻喺度噶嘛。喂，你諗咗，邊度講過啫？咁我始終都要走噶嘛。我冇話聽日唔翻嚟噶。你玩我？賺1蚊太少啦，梗要賺翻夠本我先至走噶。全靠我幫你咋？即係唔係我？咁你以後會唔會繼續幫我啊？嘿，我邊係幫你啫？我幫翻自己嗰49% 啫嘛。有啊，如果我哋肯俾心機咧，我哋一定做得掂噶。喂，你唔係趕船咩？山閘咯喎。咁我走先啦。